咁啊，潛力股啦，再通啦，再通係做咩嘅咧？咁九巴啊，最中意做九巴。咁啲如果有大家搭巴士咧，都即係曾經咧就搭過巴士咧，都曾經咧響即係用過佢服務噶啦。咁點解會有潛力咧？潛力咧就主要嚟自個圖嘅啫嚇，因為咧你九巴嘅業務本身咧就唔會特別正嘅嚇，最新公布嘅業績啦嚇。早排公布業績都是倒退的，咁而家 P 二十幾倍，咁啊業績嚟講唔係特別吸引嘅，不過咧佢走勢圖又比較特別嘅，佢又形成咗好似形成一個頭肩底咁嘅狀況，或者咧你叫做咧，如果淨係計呢段咧有杯與病嘅走勢啊，呢、這個杯啊呢、這個病今日仲穿埋添，雖然穿得嚟成交唔算好啊，咁但係咧。佢走勢係向緊上喎，反覆向上緊喎。點解會咁樣呢我都唔知啊。不過咧，佢走勢咧就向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可以咧就要等佢咧，因為頭先提咗啦，佢今日雖然升啦，但係成交唔係特別升得增加得多啊。所以今日穿咗頂，但係可能會都回翻落嚟嘅。如果回翻落嚟咧，就考驗翻呢個前浪底嘅支持啦、啊、或者如果杯與病嚟講，佢病嘅底部支持咧，都可以諗下咧投機性咧吸納嘅咁呢個訂嘅支持咧係12.7度，咁所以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如果當回翻落嚟，可以考慮投機性吸納，咁啊將止蝕位咧擺喺呢度啊，就12.14，咁就博佢咧就調整完再掉頭上啦。啊，咁至於咩原因導致咧，咁啊要等啦，等下睇咩消息出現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咧講完呢個再通咧，今日嘅潛力股咧就講完啦。